大家好，歡迎翻嚟 Michael 楊迪森旅遊頻道。今日 Michael 同你講咧柬埔寨旅遊。大家聽到柬埔寨咧，係咪即時諗起咧廟宇啦，或者係世界文化遺產咧？咁其實柬埔寨旅遊點止咁簡單啦？今日咧我 Michael 咧就會同你講柬埔寨最貴、最正、最爽嘅體驗，仲會同你分享柬埔寨3個之最：亞洲最罕有、最高級別嘅河船，東南亞最大嘅淡水湖，同埋金邊最新開嘅5星級酒店嘅最高級別套房。咁記得睇埋片尾啊！仲會同大家分享咧呢一個柬埔寨 CP 值最高嘅另類酒店。睇我 Michael 一頻道，大家會越睇越識玩。近排咧我就去咗柬埔寨啦。其實我 Michael 咧之前都去過柬埔寨嘅。咁我之前去嗰啲就比較簡單啲嘅。咁我就去咗金邊、暹粒。咁譬如金邊我住咗 Waffles 酒店啦，金邊我又住過 Park Hyatt，又住過阿曼沙華。咁又安排過一啲嘅即日嘅導賞團啦，就有私人領隊啦，有車有司機帶嚟周度玩嘅。今次咧我就試咗一個好特別嘅行程啦。咁我就喺暹粒嗰邊咧就上咗一條咧係亞洲罕有啦同埋高級嘅河船，由暹粒去到金邊嘅。咁呢個行程有咩特別咧？咁我講一講條船有幾巴閉先啦。呢條船咧有20間套房啦，有每間房咧都有落地玻璃嘅。除咗呢一個酒吧啦、餐廳啦、健身中心啦、圖書館啦、游泳池啊、WiFi 啊、水療中心，樣樣都有。仲有好多嘅驚喜嘅活動。咁除咗一個水療係要俾錢之外咧，所有費用咧都包晒個船費入邊。咁當然呢個船費都價值不菲㗎啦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，你都可以喺翻樓下邊呢條 link 嗰度，我擺咗去，你哋可以上翻嚟睇翻。如果大家有問題嘅，你都可以私信俾我，咁我到時都可以 share 多啲資料俾大家嘅。呢個船咧，大家聽到咧都知道咧，都唔係非一般嘅河船嚟㗎啦。咁我自己 Michael 咧，其實咧最中意咧就係一個呢個河船嘅安排一啲嘅戶外活動。咁呢個河船咧，佢最特別咧，佢就係有一啲咧你估都估唔到嘅活動咧，安排俾咧啲嘅乘客嘅。咁講活動之前啦，咁我 share 下啦，我對呢條船嘅睇法啦。我自己咧就好中意呢條船咧，就好有一種家嘅感覺嘅。咁你行出行入咧，啲工作人員咧都會記得你嘅名啦，記得你飲嘢或者食嘅 preference 啦。咁如果你話有乜嘢新嘅嘢咧，佢哋都好好主動會介紹俾你嘅。我最中意咧就係船公司安排一啲嘅活動啦，仲俾咗好多驚喜你嘅。好似第2日一朝早啦，我哋6點鐘就起咗身啦，早餐都未食啦，就天都未光，我哋坐住去啲快艇啦，就去到附近一個國家公園入邊咧睇呢個季候鳥嘅活動啦。咁我哋嗰朝早係睇到差不多幾萬隻季候鳥啊。咁另外仲見到一啲咧當地一啲嘅保育人員啦，就需要 on duty 咧喺樹上邊咧要成30日嘅。咁我哋又上過去嗰個樹頂入邊嗰個屋啦，睇到原來啲工作人都幾慘下嘅，30日內咧係唔可以離開個樹頂嘅工作環境嘅。咁我哋去過當地一啲嘅村落探訪啦，又踩過越野單車啦，咁又坐過一啲嘅嘟嘟車啦。其中一個最開心活動咧，就係一個全亞洲最大嘅淡水湖啦，洞里薩湖啦，就玩過卡亞鯨嘅，同咗一位外籍女子咧一齊卡亞鯨啦，都幾 funny 下嘅。因為呢位外國朋友咧，原來佢唔識分左右嘅。咁開頭咧，我哋同佢一齊去蛙艇咧，都係有啲難度嘅。咁但係慢慢咧，大家有啲即係一啲嘅合拍咗啦，咁就一路咧蛙艇咧其實都幾舒服下嘅。咁不知不覺咧，我哋都差唔多蛙咗1個鐘頭啦。咁就一路蛙咧，就見到一個好靚嘅日落。咁大家都睇到嘅個日落咧，真係咧係好 amazing 嘅。呢次咧就我人生之中咧最記得嘅蛙艇活動。上一次我就喺個中東嗰度咧，夜晚咧就係一個完全冇燈光之下卡亞鯨。今次咧就係一個
淡水湖啦，同一個啱啱相識嘅外籍朋友啦，一齊去蛙艇啦，一路睇住日落，咁都係一個好難忘、好特別嘅體驗。第二晚嘅黃昏咧，船公司就安排咗一個叫新丹拿嘅 surprise 活動俾我哋，咁我哋係完全唔知情嘅。喺個米田附近咧就 set up 咗一啲嘅台啦，同埋凳啦，咁我哋一路飲住呢個 cocktail 啦，一路食住 canapés 啦，就一路睇住日落。當然呢段時候咧，大家就唔同國籍嘅朋友咧互相交流一下啦。同大家講完呢一條咧咁特別咁罕有嘅河船之後咧，咁不如我哋講講金邊最新開嘅5星級酒店啦，金邊瑰麗酒店啦。我相信有好多香港人咧都知道瑰麗酒店呢個品牌㗎啦。咁尤其是喺近排咧，我哋都好多香港人咧去過嗰邊食嘢啦，或者去 staycation 過就住過喺嗰邊嘅。咁如果你去海外嘅，未唔清楚呢間酒店集團嘅，咁你都可以即管咧去睇睇 Michael 咧之前拍過一啲 staycation 嘅片咧，都有介紹過呢個酒店嘅集團嘅。咁但係今次咧 ，Michael 咧就帶嚟窺探啦金邊嘅瑰麗酒店最高級別嘅套房。哇！喺片頭咧，我有講過咧，今次咧會介紹咧柬埔寨 CP 值最高嘅另類酒店。呢間酒店叫 The Baiji，就喺暹粒森林入邊嘅。呢間酒店幾另類咧？原來咧佢唔係提供房間或者套房，佢係提供帳篷俾你，係一間簡約高級嘅帳篷酒店。如果你諗住去非洲住一啲同等嘅帳篷酒店咧，閒閒地都要2萬蚊一晚。如果你暹粒咧，你仲可以用一個物超所值嘅價錢咧，就住到一個高級嘅帳篷酒店㗎啦。如果大家睇完呢條片咧，都覺得意猶未盡嘅，不妨睇睇啦。我之前咧做咗個訪問咧，就訪問咗一個亞洲設計之王 Bill Bansley，佢設計嗰一間帳篷酒店咧，都喺柬埔寨入邊嘅。咁個價錢咧仲係一價全包添。如果大家有時間，不妨去睇睇我之前拍嘅片啦。咁記得訂閱我 Michael 嘅頻道，大家會越睇越識玩。我哋下集見。